十分感謝，十分感謝！冰卡嘗試 YouTube Channel 非常榮幸同 No.7 球衣專門店達成咗新一季頻道訂閱者同埋會員嘅球衣印燙專屬優惠，由即日起至到明年嘅6月30號，只要你喺 Facebook 度 like 咗 No.7 球衣專門店嘅 Facebook 專頁，同埋喺 YouTube 或者 Patreon 裏邊訂閱冰卡嘗試頻道，即享折扣優惠，到時 show 一 show 個截圖就用得㗎啦。頻道訂閱者咧可以獲得1次嘅優惠，而會員咧則可以享有3次嘅優惠。優惠詳情可以參閱下方嘅資訊欄。No.7 球衣專門店地址：旺角西洋菜南街74至84號，旺角城市中心11樓01室。此優惠最終解釋權由 No.7 球衣專門店全權擁有。睇完節目之後，記住撳個訂閱掣，同埋幫手睇埋個廣告啊！好，大家好，咁又歡迎翻到嚟冰卡嘗試嘅 YouTube Channel 啊，咁我係 EV 啦，咁啊今朝早翻到嚟繼續有轉會窗嘅時間啦，同大家跟進住阿仙奴嘅轉會消息同埋轉會嘅傳聞嘅，因為正式開窗啦，咁就6月15號啦。咁但係咧，好多嘅媒體啦，陸續啦，咁啊報道住阿仙奴咧而家嘅情況，咁啊當中啦包括咗一啲啦，咁啊已經開始進行討論嘅目標，咁啊亦都有一啲啦著名嘅記者、可信嘅記者咧，亦都開始啦慢慢將阿仙奴嘅藍圖啦、目標啦，咁就叫做 point 出嚟，咁啊同大家咧咁就分享下呢一啲嘅消息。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咧立即開始睇睇今日嘅更新進度先。好啦，咁啊首先啊第一單嘅新聞咧，咁就嚟自於 Sammy Mobile 喺 BBC 嘅專欄，咁啊整篇嘅報道咧有幾個嘅重點出到嚟嘅，咁啊首先咧第一個嘅，咁佢就話啦，咁啊4個嘅球員啦，阿仙奴咧將會聆聽報價，咁啊當然啦比較熱門嘅，大家都知道噶啦，就係今年租借嘅法比奧韋拉啦，同埋域斯尼爾遜，咁啊絕對啦會開放轉會嘅權利啦，咁啊至於啦基維奧早前啦，咁啊亦都已經正式公布，咁啊以1470萬英鎊嘅價錢啦賣到去呢個嘅葡萄牙球會波圖，咁呢個咧亦都係阿仙奴啦今年第一個嘅放售嘅球員，跟住另外仲有卡軒啦，亦都已經買走咗，不過咧仲有2個嘅球員咧就俾呢個嘅 Sammy Mobile 咧擺咗出到嚟，咁其中一個咧係今年啊比較少用嘅中場洛加特啦，咁啊至於第2個啦，咁亦都係呢一個大家都覺得右閘需要更新或者係新陳代謝嘅球員 Ben White 啦咁樣，咁所以咧嚟緊啊都會好多嘅傳聞咧集中喺呢個嘅球員身上噶啦，咁啊至於幾個球員無論而家嗰個進度係點樣，咁啊相信就淨係得法比奧韋拉啦有所謂呢一個嘅唔同球會嘅報價嘅新聞出到嚟，而其餘3個球員咧略為比較靜少少嘅。好啦，咁啊跟住落到嚟啦，咁啊同一篇嘅報道咧，亦都講到啊，咁啊阿仙奴嗰啲嘅買人嘅目標，咁我哋啦首先咧先嚟跟進咗呢一個先，咁就話啦，般尼茅夫啊，咁啊將呢個嘅確比啦個標價咧就定於呢一個嘅8000萬嘅咁樣。好啦，呢一個啦，咁啊當然啦，亦都講到話好多嘅球會咧對佢有興趣，包括咗 PSG 啊、曼聯啊、車路士啊、曼城都話對呢個球員有興趣。咁啊至於啦 Romano 咧，咁亦都喺呢一個嘅 YouTube 裏邊咧就講咗話基本上都肯定啦，咁阿仙奴咧有相關嘅聯繫，咁但係咧我就有啲保留嘅。第一啦，呢一度你當 EV 不負責任都好啦，EV 冇睇過段 YouTube。EV 淨係喺 X 嗰度啲人話 Romano 喺 YouTube 裏邊有講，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喂講真要造假有幾難啫？你將嗰個 Romano 個樣擺落個 AI 度，然之後加上個字幕，然之後一 ran 出嚟有段片就出到嚟㗎啦。咁所以你話條片嘅真確性係點樣，我唔知道。咁但係啦，我覺得阿仙奴對呢個球員咧係有興趣嘅。咁但係去到最尾能唔能夠爭得贏，又或者係咪真係阿仙奴會選擇嘅目標咧？呢個就真係唔多了解啦。咁因為咧阿仙奴喺前場裏邊，其實你話要買人嘅，根據嗰一個嘅叫做所謂嘅轉會藍圖嚟講啦，咁你話進攻嘅球員嚟講，一個嘅中鋒，一個嘅翼鋒，咁啊有個可能性上邊，咁啊中鋒亦都係比較上次要啲嘅目標，最緊要係買一個邊路嘅球員，而邊路嘅球員方面，亦都未必會係呢一個嘅叫做確比，因為確比本身可以打唔同嘅位置啦，咁啊所以。如果你話打唔同位置嘅球員嚟講，有一個更加傳得叫做旺盛嘅摩根羅渣士企喺頭，咁所以啦，咁啊，對於呢個球員係咪最尾真係能夠落戶阿仙奴咧？我依然保持一個比較上邊啦懷疑嘅態度。
咁啊，至於摩根羅渣士方面啦，咁啊 Samuel Mobile 咧亦都講得啦，比較上邊咧叫做深入少少。咁佢亦都話啦，咁啊阿仙奴咧真係非常之認真咧咁樣研究緊摩根羅渣士。咁因為咧睇一睇佢而家所踢嘅位置啦，點樣融入球隊咧進行緊一啲嘅討論。咁啊阿仙奴咧的而且確咧幾有興趣嘅咁樣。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個嘅節目啦，去同大家討論下，喂究竟摩根羅渣士適唔適合阿仙奴㗎？咁但係如果你就咁用片面嚟到睇嘅，如果你睇翻對上嗰10場波，阿士東維拉如何使用摩根羅渣士嘅，的而且確有將佢擺喺唔同嘅邊路，佢亦都能夠適應到呢個嘅位置啊。咁啊，對於阿仙奴嚟講，中意一個球員能夠勝任多個位置嘅，絕對係阿迪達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買人指標。咁所以佢可能咧真係阿仙奴咧非常之想羅致嘅球員嚟㗎。再加上之前咁啊 John Cost 等等嘅報道咧，亦都話阿仙奴已經即係阿迪達同高層表示真係想要摩根羅渣士。咁所以嚟緊嗰一個嘅轉會嗰一個嘅勢頭啦，相信咧會集中火力喺呢個球員身上邊咧，作一定程度嘅更新嘅。咁我哋亦都會同大家啦，咁啊緊隨住相關消息嘅報導嘅。好啦，咁啊至於另一個嘅球員啦，咁啊呢一個嘅 Samuel Mobile 亦都證實咗啦，咁啊李斯特城嘅翼鋒 Monga 啦，阿仙奴咧係有進行到相關嘅討論，咁但係咧最尾能唔能夠成事咧，咁都比較可能會有啲困難，因為球員而家咧就16歲嘅啫，咁啊所以咧你話喺嗰個嘅財政公平條例啊，或者係嗰個青年軍交易上邊啊，如果以一個極大額嘅轉會，咁呢一個會唔會有問題咧？喺個法律上邊，咁啊之前車路士有維拉啊，其實亦都俾人周過㗎啦，咁啊所以呢一個嘅交易裏邊啦，阿仙奴咧都真係要步步驚心㗎，咁啊但係當然啦，據聞球員啦，咁啊對阿仙奴亦都叫做有一定程度好感，咁亦都啦，阿仙奴俾出嘅藍圖啦，咁啊據聞咧亦都比起其他球會俾出嘅藍圖咧更加吸引咁樣，咁啊所以嚟緊啦，即管睇睇啦，咁啊呢個翼鋒啦，到最尾啦能唔能夠咧就落戶呢一個嘅阿仙奴啦咁樣。好啦，咁啊至於啦，咁啊隨住呢一個嘅 Samuel Mobile 嘅一啲嘅新聞報導之後啦，咁啊亦都咧有其他嘅一啲嘅來源啦，咁就開始咧進行一啲嘅報導，咁啊當中啦。對唔住，Samuel Mobile 仲有呢一個嘅報導要講一講嘅，佢就話啦，咁啊韋斯咸嘅中場啊，咁啊呢個嘅馬菲斯費蘭迪斯今季打得好好嘅防守中場啦，阿仙奴係有認真討論過嘅咁樣，咁亦都原本預計咧就真係想買嘅，咁啊因為啦，咁啊韋斯咸亦都降班啦，咁所以相信啦，佢哋亦都會出售一啲隊中裏邊嘅主力嘅球員，其中一個當然係佢啦，咁但係叫價都唔會平，咁但係阿仙奴咧季尾咧出現咗一個嘅因素啊，咁就係呢個 MLS 啦，咁喺呢個嘅中場裏邊啦，打起翻啊，咁啊結果呢個表現咧亦都非常之理想，咁所以咧而家咧就話啦，阿仙奴咧係真係有機會咧喺中場嗰度咧改變嗰個轉會嘅策略啊咁樣，咁所以原本就話阿仙奴可能要買一個6號或者8號嘅球員，咁但係當 MLS 能夠打到一個6號嘅情況之下，阿仙奴會唔會將個着眼點唔係放喺個防守中場嘅位置，而係擺喺一個新嘅8號位置嘅球員裏邊咧？呢個值得大家留意啦。咁啊，另外啦，咁啊 SL Scoring 咧亦都補槍就話啦，韋斯咸咧將呢個球員標價咧一啲都唔平啦，都要去到8000萬英鎊，咁所以即管睇睇啦，去到最尾呢個球員啦會花落誰家啦。好啦，咁啊，基本上啦，Samuel Mobile 啦，咁啊嗰個嘅系列嘅報導啦，咁就可以同大家咧 drop 晒到出到嚟噶啦。咁啊，亦都之後咧，我哋會睇下其他嘅一啲記者嘅報導，當中啦，包括咗 Gary Jacobs 啦，咁亦都表示啦，咁啊呢個萊比錫紅牛嘅23歲嘅中堅啊，咁啊盧基巴，咁啊亦都會係阿仙奴嘅目標啦。咁啊主要佢就踢左中堅嘅，咁亦都表示啦，咁啊加比爾嘅替補上邊啦，阿仙奴咧視為一個比較長遠一啲嘅目標，咁啊將會繼續觀察。咁但係我哋之前喺個轉會藍圖裏邊咧，暫時未見到阿仙奴啦會喺個中堅嗰度咧就落墨，咁所以咧都只能夠講句啦，可能咧屬於一個比較觀察嘅名單，就未必咧就真係會投入資源去到買噶啦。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相關嘅新聞就算數啦。好啦，咁啊至於啦，咁啊放賣人方面啦，咁啊托沙啦，咁啊亦都據聞啦已經有2間英超球隊啦問緊個情況係點樣噶啦。咁呢單新聞咧嚟自於 Ben Jacobs 嘅。好啦，咁啊，亦都可以再睇一睇啦。咁啊，呢一個咁啊，Simon Jones 啊，咁啊，嚟自 Daily Mail 嘅一個新嘅記者，咁就話啦，對於利華古遜一個18歲嚟自波斯尼亞和克山嘅翼鋒啊，咁樣，咁啊，阿仙奴咧會有興趣啦。咁呢個叫做艾拉比高域，咁啊非常之有興趣，咁啊兼且啦，
同佢嘅經理人啦，咁啊已經坐埋一齊咧傾下偈㗎啦噃咁樣。咁啊呢個球員啊上一季咧就俾呢一個嘅利華古遜咧就賣走咗嘅，就賣咗去薩爾斯堡紅牛。不過過咗1年之後咧，利華古遜咧就覺得咦好似有啲走寶喎，決定咧就以700萬英鎊咧咁就回購。咁所以啦，阿仙奴見到咦呢個球員都可能真係叫做有一啲嘅 talent 啦，咁啊再加上阿仙奴亦都話俾你聽，咁啊個青訓學院使錢嚟緊都唔會手軟噶啦，買啲18至到21歲嘅球員翻嚟加工半製成品，亦都會係其中一個發展嘅道路。咁所以啦，據聞咧咁啊亦都對佢有興趣。咁啊呢個球員咧打左翼噶噃，咁啊究竟會唔會真係成為咗阿仙奴如果買摩根羅渣士之後另一個擺喺翼鋒嘅人選咧？咁啊始終阿仙奴嚟緊喺個左翼嘅位置裏邊，可能連走兩個球員嘅情況之下，咁啊亦都真係需要個深度上面啦，有多一個嘅選擇嘅。咁啊即管睇睇啦。咁啊但係呢一個記者叫做即係呢一排先至叫做露面啦，個可信性係點樣我唔知啦。咁啊即管留意下呢個球員之後新聞啊有冇相關嘅一啲嘅發展同埋跟進啦。好啦，咁啊至於啦。另一個啦，咁就話呢一個嘅女子隊方面啦，咁啊亦都有3單嘅新聞，咁啊包括咗啦呢一單，咁啊4月份啦，曾經同阿仙奴曾經傳過傳聞嘅西班牙中場啊，咁啊呢個嘅Zapata 啊，咁啊據聞咧就話會公佈啦離開呢個嘅畢爾包，咁啊所以嚟緊呢，究竟會唔會嚟到阿仙奴咧，定係嗰啲倫敦城啊嗰啲會乘機咁啊叫做買賣咧咁樣，咁我哋就留意相關嘅新聞啦。咁但係我覺得嚟緊都係 Stanley 多噶啦，咁啊所以未必係佢啊，我只覺得。好啦，咁啊至於啦，KD McCabe 亦都確認啦，咁啊加盟車路士，咁啊加盟到2029年。咁其實咧睇翻個專訪你就明白㗎啦。咁啊因為咧本身咧球員咧咁啊由細到大同哥哥咧都係車路士球迷啦，咁啊有機會加盟車路士嘅，咁當然係一個嘅夢想。咁啊同時間咧喺現實嚟講，阿仙奴亦都冇可能啦喺嚟緊嘅合約裏邊俾3年佢嘅。咁但係車路士願意啦，咁啊俾佢續到去到2029年，咁啊去到33歲咁就先至離開。咁啊對於阿仙奴嚟講，都係對於一啲30幾歲嘅球員嚟講，比起嘅合約唔會話太過闊綽，可能係1年2年，甚至乎唔會話去到3年，可能係2+1。咁所以啦，喺嗰個嘅球員生涯嘅保證嚟講，車路士可能真係比較吸引啲嘅。咁所以佢就去咗車路士咯。好啦，咁啊至於去到最尾啦，咁亦都睇一睇佢另一半啦。咁啊，但係咧另一半就有機會留喺阿仙奴噃。咁啊呢個嘅 Emma Sanders 報道啊，咁啊而家啦，咁啊呢個嘅 Footy 啦，咁啊有機會咧同阿仙奴啦，咁啊進行呢個嘅續約談判，好事嚟嘅。咁啊多一個叫做即係有保證、有質素嘅球員，夾慣夾熟嘅球員喺個左路裏邊，咁啊甚至乎嗰陣時亦足打右路，亦都有意想不到嘅效果。咁所以我覺得同佢傾續約談判，永遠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希望最尾能夠成功留用球員啦。好啦，咁啊，以上咧就係今朝早第一個節目轉會窗為大家帶嚟嘅內容啦。咁啊，節目嘅時段亦都暫時嚟到呢一度，我哋晏晝翻嚟啦，會有彩務日誌，咁啊夜晚咧亦都會有呢一個嘅借你個兵國際賽觀察同大家跟進啊一啲世界盃嘅情況啦，租借球員嘅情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好，節目時間嚟到呢一度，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幣頻道嘅運作，繼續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咁啊上方有 PayMe Code 咁可以着兩打賞啦，或者 Join EV 無恥黑錢會員10蚊一個月，或者用 Super Fans 功能咧打賞嘅。咁當然多謝 Number Seven，多謝一站式，多謝 Before Travel，多謝 EE Shop 為我哋提供訂閱者折扣優惠，詳情留意翻資訊欄裏邊嘅公佈。另外 EV 開啟咗 Patreon 功能，1個2毫半美金一個月，詳情留意翻 Patreon/EV4633度支持下。好啦，節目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稍後時段裏邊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